今日食乜餸？阿傾同你諗掂佢。香茅豬肉米粉。咁我哋嘅材料呢，就係有米粉啦。今次嘅肉呢，我就係揀咗豬肩肉。菜呢，我哋有生菜啦、紅蘿蔔、紫洋葱、青瓜。咁我哋嘅醃料呢，就係有香茅、紅辣椒、蒜蓉同埋青檸嘅。紅蘿蔔、紫洋葱同埋青瓜，我哋都將佢切絲，然後用少少嘅暖水加啲鹽啦，去浸一浸佢，佢就好爽口噶啦。生菜呢，我哋呢就乾淨切絲。香茅呢，出邊嗰陣呢，佢係好乾啊，好韌嘅，我哋唔要噶啦，我哋搣咗佢，我哋淨係愛裏邊嗰陣。咁我哋洗乾淨咗佢之後呢，咁我哋呢就可以將佢切細粒。我哋咁樣剁一剁佢之後呢，咁我哋就將佢切細粒。咁我就想佢更加出味喎，咁我呢就放落去呢，就係一啲小型嘅攪拌機度啦，咁啊攪鬆佢。咁我哋咧跟住就放少少嘅暖水咯，咁佢會容易啲出味啦。放2茶匙嘅魚露，1茶匙嘅糖，1湯匙嘅米酒，同埋少少嘅胡椒粉。咁我哋攪勻佢。豬肩肉我哋將佢切片，然後呢用個酥肉錘嚟到揼一揼佢，咁佢陣間呢就會更加鬆軟啦，同埋容易啲入味啦。我哋將呢頭先溝好嘅材料呢都放落去醃嗰個豬肉，我哋醃佢最少呢都要醃半個鐘到1個鐘噶。好啦，個汁我哋用蒜蓉啦，2茶匙嘅魚露，1茶匙嘅糖，青檸，咁碌一碌佢之後呢就揸乾佢，用1個青檸汁。1湯匙嘅蘋果醋，跟住呢就再加我哋嘅辣椒粒啦，水，咁我哋呢就溝勻佢，煲滾水，將啲米粉呢就係攞落佢，淥鬆佢就得噶啦。淥鬆咗佢之後呢，我哋呢就要隔水嘅，倒咗啲水之後呢，用翻呢個煲啦，仲係熱熱地噶嘛。咁我哋呢就放落去呢，就焗一焗佢。個鑊燒紅佢之後呢，就落油咯。啲豬肉呢，我哋呢就係放2茶匙嘅粟米粉，溝勻佢先。咁跟住呢，我哋就可以放落去半煎炸咁樣啦。我哋就咁樣逐塊逐塊呢，咁樣放落去，咁樣煎佢。我哋呢唔使呢放咗落去之後係咁炒嘅，我哋咁放落去呢，慢慢煎就得噶啦。你見到煎到呢邊邊都微黃啦喎，咁你就可以反轉佢睇下。咁我哋可以煎另外一邊。啲米粉呢焗咗一陣之後呢，你見到佢好有彈性噶。我哋將啲米粉呢就放喺個大碗個底度，咁呢就加生菜啦、紅蘿蔔、紫洋葱、青瓜，跟住我哋可以呢就將我哋嘅醬汁呢咁呢都放落去啦。然後呢就擺我哋嘅煎好咗嘅豬肩肉，香噴噴啊！咁有特色嘅香茅豬肉米粉就做好啦。想知我下次煮啲咩？快啲訂閱我嘅頻道啦！記住同你嘅朋友分享啊！